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期咧就內容較為豐富啦，咁就有聽眾嘅來稿啦，亦都有我自己揾翻嚟嘅一啲故事。咁聽眾方面咧，除咗係大家熟悉嘅新加坡聽眾 Jason 之外咧，亦都有呢個新嘅香港聽眾阿 JC 嘅。咁佢嘅故事咧亦都相當之精彩嘅。咁啊，其實順帶喺度一提啦，咁啊好多朋友都話咧，我出稿嘅即係呢個時間啊，就較為即係慢啊。咁其實咧，當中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用喺搜集資料方面嘅時間咧，就用咗好多。因為好多時揾到啲資料之後咧，就唔係話覺得一揾到就即刻用，而係咧就真係要諗過究竟嗰樣嘢本身嗰個即係個趣味性有幾高咧，先至即係經過考慮咧，先至再用佢。咁所以咧，就喺我揾資料裏邊，基本上就佔咗我成個製作裏邊最多嘅時間啦。咁就所以係咁啦。咁如果大家咧想我個進度快啲的話咧，咁如果大家咧本身有啲咩靈異經歷啊，或者係聽翻嚟又好，自己親身經歷又好，都可以咧 email 俾我嘅。咁 email 方面咧就非常之簡單，email 個地址咧就喺下邊嘅資訊欄咧嗰度就有噶啦。咁啊內容方面啦，咁大家當然就可以即係打字打出嚟啦。咁如果嫌打字打得麻煩嘅，亦都可以咧錄音俾我都得嘅。好啦，咁大家如果睇完呢期嘅節目覺得中意的話咧，咁就麻煩大家咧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記得要訂閱啦。訂閱本身係免費嘅。如果你訂閱咗之後咧，最好撳埋側邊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影片嘅時候咧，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另外咧，如果你想支持本台嘅發展咧，就可以咧就使用呢個 YouTube 嘅 Super Fans 功能。另外亦都可以透過以下嘅功能咧，我亦都可以支持到我哋個台嘅。好啦，咁喺度咧又要借少少時間咧，多謝幾位聽眾先嘅。咁佢哋分別就係 Jamie Cash Lim 啦、Asian Seed、佩旺、Martin、BB 井、拉分張、Hibbles、Ling Ling Bell 同埋 Liu Jimmy 嘅。咁佢哋咧透過 Super Fans 咧支持咗我哋個台嘅。咁另外咧亦都多謝 BB 井咧透過 Alipay 支持咗我哋啦。而 JC 咧亦都透過咧 PayMe 咧支持咗我哋嘅。咁啊，除咗以上嘅聽眾之外咧，亦都好多謝咧每一位咧就睇完我個片之後咧，都有曾經點讚啊、留言啊，同埋分享俾其他朋友嘅人。好啦，咁今次嘅故事都幾多，咁唔阻大家時間啦，我哋開始啦。嗱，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就由讀者阿 JC 咧提供嘅。咁啊，佢呢個情況啊較為特別，係我哋之前就未試過嘅。咁啊，相信曾經有即係問過我投稿嘅讀者都知道啦。咁我就會俾個電郵佢，同埋話佢可以用即係錄音嘅方式或者手文字嘅方式亦都可以嘅。咁其實咧，我最初講錄音嘅原因咧，係因為咧有啲朋友咧就即係佢中文打字唔係咁好啊嘛，咁可能會覺得好麻煩啦。咁所以如果佢哋就咁錄音將個故事講俾我聽咧，我亦都可以即係將佢重新再講過俾大家聽咁解。咁點知咧，今次阿 JC 咧投一個錄音稿過嚟咧，就覺得佢咧就錄得非常好啊。即係雖然佢背景有少少雜音，不過我就用啲軟件咧就盡量消除嘅啦。咁佢起碼就錄到咧就一氣呵成啦，就唔會食螺絲咁樣。咁變咗咧，我就決定咧就原聲咧就用翻佢嘅聲播出。咁而佢個故事咧本身亦都係即係發生喺自己親身身上啦，咁亦都幾精彩嘅。咁啊，大家可以咧而家試下聽下啦。嗰陣時咧，我大概係小學4年班啦。咁嗰陣時咧，我就住喺啲屋村嗰度噶。咁屋村咧就係可以一座連住下一座，再由下一座咧再穿去另一座，即係有3座嘅建築物咧，好似個 H 型咁樣，可以互相穿梭噶。咁我嗰陣時咧係82年嚟噶，因為我嗰時咧就着咗件衫咧，就寫住精工82，嗰陣時有隊好出名嘅足球隊。咁呢件事咧就係咁樣噶。嗰晚咧，我咧就食完晚飯啦，大概都係7點零鐘到啦。咁我咧就係好似啲街童咁啦，就走出去出邊嗰個好長嘅走廊嗰度咧，就同其他嘅左鄰右里小朋友喺度玩。咁我住隔離屋呢個女仔，咁而家咧就叫佢梁妹啦。咁啊梁妹咧就同我一齊出去，就見到我阿哥咧，我哥大我1年嘅啫，就同其他嘅小朋友喺度玩緊。嗰個年代咧就好興玩一種叫做標童，即係神打上身啊，即係揼下地啊，又話咩關公啊，又咩濟公上身嗰啲啊。咁我就同阿梁妹講：喂，不如咁啦，
一陣間咧，我叫我哥咧俾個睇鬼嘅鬼眼我，然之後咧我就同你扮話見到鬼，跟住佢哋一定會講：哇，係咪好犀利啊？咁樣，我哋成日踢爆佢，呃人㗎，我哋作古仔呃你㗎咋。咁咧，我就於是咧同阿梁妹夾好咗，我就同我哥講啦，不如你而家又上身，叫師傅俾對鬼眼我睇鬼啊！咁我哥咧就不以為形咧，又揼地又話唔知咩嘢神上身，跟住實就話俾對鬼眼我。咁佢俾嘅時候咧，我真係感覺到有一個重量，好似戴眼鏡咁樣戴咗落去我個鼻梁度嘅。咁我仲喺度玩，都好啱身啊，都幾好，副眼鏡幾好啊。咁咧，我哥俾完我之後咧，就講一句：嗱，你有人見到鬼，你唔好驚。咁我就暗暗嘅偷笑，啊，中計啦！一陣間我就作嘢話見到，然之後踢爆你噶啦。於是我就擰轉身同阿梁妹講：喂，準備好啦！點知咧，一直企我後邊嗰個咧，原來唔係梁妹嚟嘅。當我擰轉身咧，好近嘅咋，一步距離左右啦，差唔多半個身位度啦。一直企我後邊嗰個唔係梁妹嚟嘅。我擰轉身見到一個白色嘅影，我好清楚，因為個距離太近啦。佢冇眼耳口鼻，塊面好似啲霧咁樣嘅，但係甩突嘅，係玲瓏浮凸，戴上一頂尖嘅帽。然之後咧，兩手垂低，咧，其中一手咧就揸住一條好似藤條咁樣嘅嘢。咁啊，嗰條藤條咧有啲紙碎咁樣突出嚟嘅。我好清楚由頭望到落腳，我見到佢隻腳咧係離地1尺度，蒙查查嘅，好似啲霧咁樣嘅。咁我見到呢個情景我就好驚，嗰剎那咧我真係定咗度唔識喐，跟住手呢一個物體咧，好快咧就飄去第二度，因為嗰時我喐唔到啊，連個頭都喐唔到啊，我唔知佢飄咗邊度啦。跟住手隔咗好耐時間，我先至可以喐到。跟住手，我就即刻返屋企啦。我嗰陣時返屋企要換過件衫，因為已經全身都係冷汗啦。我唔夠膽同人講呢一件事啊，一路喺個心度。今日隔咗幾日之後，我就睇電視啦。咁應該隔咗2日到啦。咁咧就係嗰時黑白嘅粵語長片啊，我就見到咧電視度咧有個黑色嘅人同白色嘅人喺度跳下跳下，喺粵語長片嘅電視裏邊，兩個戴住頂高帽、長脷，又揸條藤條嘅。咁我就即刻問我嘅人啦：喂，呢兩個係咩人嚟㗎？個電視機呢兩個啊，個角色啊？咁我哥就話：呢兩個叫黑白無常。咁咧係歐雲使者嚟嘅。跟住我聽完之後咧，我就呆咗。咁我咧就話俾我哥聽啦。我嗰晚咧其實見到佢嘅。我阿哥反而講啊，我其實呃你㗎，我哋邊度識呢啲神打咩鬼眼啊，全部呃你㗎。我話我嗰晚真係見到。咁咧就喺嗰個晚上咧，晚飯時候，我媽媽咧就同我講一件事，就話就係前2晚住我哋同一層樓某個單位嗰個叫做陳伯，食下飯就啃到飯，咁就走咗啦。話做人真係兒戲啦。咁諗翻時間都係7點零鐘，就係我遇到呢個歐雲使者嘅時間嚟嘅。咁呢件事咧，令到我個心咧到而家咧仲留下好深嘅烙印。有時候我講俾人聽到故仔，我啲雞皮都會豎起嘅。但估唔到呢一個故事，只不過係我遇到靈異嘢嘅開始，跟住落嚟再有其他嘅靈異事情發生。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就主角就叫做 Carrie 啦。咁啊 Carrie 都20零歲到啦，咁啊好叻女嘅，咁就自己做老細。咁佢就咧開咗一間咧細細地嘅鋪貼，咁大概都係100-200尺到啦。咁就喺市區一啲就即係2、3線嘅商場裏邊啦。即係好多時大家都見到，可能即係成個商場有好多
鋪仔，即係叫劏房鋪咁樣啦，就每個都係100-200尺或者200零尺到啦，賣下啲衫啊或者唔同嘢都有嘅。咁啊 Kerry 去嗰度咧就主要都係賣衫多，咁亦都有時會賣下啲食物咁樣。咁而喺佢間鋪嘅隔離咧就係對年老嘅夫婦嚟嘅，咁佢哋就退咗休噶啦，咁啊仔女都大晒，咁佢哋主要咧就係賣下嗰啲老人家嗰啲衫啊。咁另外咧亦都會有個衣車喺度咧，就幫人哋改下衫啊，諸如此類嘅。咁就有一日咧就下晝2-3點到啦，咁即係啲學生又未放學，咁啊啲做嘢啲人又未放工嗰個時間咧，其實個商場咧就好冷清下嘅。咁啊 Kerry 亦都冇生意，咁佢又坐喺自己嗰個 counter 度咧，咁啊喺度碌緊個電話咁樣啦。咁而嗰陣時咧就隔離鋪啊，即係嗰對夫婦咧就其實頭先唔記得講，咁就佢哋就叫做林伯同埋阿林嫂啦。咁佢哋咧就阿林嫂咧就走過嚟咧就揾阿 Kerry 喎。咁啊 Kerry 咧就問佢個婆婆咩事啊？之後咧婆婆就話啦，佢話：唉，我哋老人家冇用啊，我咧成日咧都搞唔掂部手機嘅，你可唔可以幫一幫我啊？咁啊 Kerry 嗰陣時諗啦，咁通常啲老人家即係應該都係即係搞智能手機嗰度，的確係有啲難題咁樣嘅。咁通常咧係啲小問題嚟嘅啫，應該都幫到手嘅。咁啊 Kerry 就同佢講啦，佢話得冇問題啊，你有咩問題啊？咁之後咧婆婆就拎咗部手機咧就俾阿 Kerry 睇，咁佢就話啦：我手機裏邊咧就有條片啊，我唔知咧佢係無端端咧就自己走出嚟嘅，咁啊都唔知點解會有。之後咧我想刪除佢咧又刪除唔到，想睇下係咪即係有啲嘢我唔識啦，其實要做咗先至可以刪除到啦。咁之後阿 Kerry 同佢講啦，佢話：哦，咁應該好易啫，咁你開個相簿出嚟睇下先啦。咁於是乎咧，阿婆婆就開咗嗰個相簿出嚟啦。咁啊，基本上咧，佢嗰個相簿就唔係太多相嘅，多數都係片。啲片咧，通常咧，即係一啲小朋友嘅片嚟嘅。咁嗰個咧就因為佢個女咧就嫁咗去外國啊，咁啊生咗個孫仔啦。咁啊好多時都會拍咗啲片嘅，咁啊會即係 send 俾阿婆婆咁樣。咁啊婆婆通常一滿咧就會攞個電話出嚟咧，就睇下啲孫仔啲片咧，咁啊好開心噶啦。咁啊婆婆講翻啦，就話説咧有一次咧就唔知點解，咁佢啲片裏邊咧突然之間咧就多咗一條片喎。咁條片咧就其實係冇人 send 俾佢嘅喎，咁亦都唔係佢自己拍嘅。咁呢個情況咧就好古怪。咁佢啊覺得咧想刪咗嗰條片佢啦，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即係同平時刪除啲相同啲片唔同啊，刪嚟刪去都刪唔到。咁啊問阿 Kerry 點算？咁啊 Kerry 話：咁好啊，你俾我睇下。咁啊婆婆就咁佢就開咗個相簿俾佢啦。之後就同阿 Kerry 講啦，佢話你幫我 delete 咗呢條片得噶啦。咁之後阿 Kerry 啊試下啦，咁佢就即係長撳嗰條片啦，咁睇下會唔會有個即係叫佢即係刪除嗰個指示出嚟啦。咁點知係冇喎。咁啊收尾阿 Kerry 話：咦，咁唔通佢部機唔同，照計都係嗰個同型號嚟嘅啫喎。咁佢試下撳下隔離另外一條片啦。咁點知佢一撳咧就即刻出嗰一個視窗仔咧，就話即係咪要刪除佢即係條片咁樣嗰啲啦。咁有得俾佢揀嘅喎，係唯獨是嗰條片咧就冇嘅。咁阿 Kerry 都覺得奇怪噶嘛，唔知點解。之後咧婆婆仲話：佢話嗱，你個人夠唔夠膽啊？佢話如果你唔驚咧，你試下開條片嚟睇下啦。條片咧好古怪㗎。咁啊於是乎咧，咁啊 Kerry 啊覺得你即係你婆婆啲片有幾恐怖啊。咁啊算啦，咁啊佢都開嚟睇下，當開下眼界見識下。咁佢就撳咗條片出嚟睇啦。咁佢一睇條片咧，就基本上咧就冇乜聲嘅，係好微弱，即係好似啲聲咧隔好遠好遠咁樣錄翻嚟一樣。咁就係呢一啲咧，好似係啲人念嗰啲喃嘸打齋咁嘅聲。咁啊，而個片嘅畫面咧就非常之朦嘅，即係完全勾晒膚嘅，只係咧勉強咧就睇到一啲輪廓咁樣嘅啫。咁佢條片開頭嘅時候咧，就係影住一個咧，好似啲靈堂咁嘅嘢，即係中間咧就即係靈堂佈置啦。咁中間就有張嗰啲大頭相啦，咁四周圍就有啲供品啊咁樣。因為條片咧本身拍得朦，而且咧亦都係應該就係手持咁樣拍攝嘅，咁啊即係都喐嚟喐去唔係咁定。咁基本上咧就完全睇唔到個相裏邊個人係咩樣啦。就算係嗰啲靈堂上邊嗰啲擺設，亦都睇唔清楚係咩嚟，就寫咗啲咩字亦都唔知。咁啊大概嗰度影咗就20秒、30秒到啦。咁之後咧就開始部機咧個畫面咧就個鏡頭就移動啦。
咁就去影一影咧嗰度四周圍啲人，咁啊見到一啲咧好似嗰啲家屬咁嘅人咧就即係跪咗喺地下度，咁但係由於條片都仲係繼續係蒙啊，即係繼續 outflow，咁啊睇唔到佢哋啲樣嘅，咁啊淨係即係聽到嗰啲好微弱嘅好似念經啲咁嘅聲，咁但係其實好細嘅啫，就算即係開到最大聲貼隻耳仔埋去個部機度咧，其實都聽唔到佢講乜。嗰陣時阿 Carrie 一睇咧，覺得咧都好似雖然係睇得唔清楚，同埋啲聲就細，但係就好似即係斜斜地咁樣喎，好似都唔係咁咩。之後婆婆就同佢講啦，佢話嗱，你睇下啦，你驚唔驚啊？係咪好邪啊？佢係無端端咧，我冇影過呢啲嘢㗎，唔知點解咧，突然之間有條咁嘅片出嚟。咁啊 Carrie 睇完條片之後咧，咁啊佢試下咧喺條片裏邊又試下揾啦，睇下撳唔撳到嗰個即係 delete 嗰個掣啦。點知咧又揾唔到嗰個掣出嚟喎。咁啊婆婆就同佢講啦，佢話係咪好似好邪咁樣啊？我見到呢條片咧，心都寒埋啊，即係好唔舒服啊。但係我又洗嚟洗去都洗佢唔到喎。之後阿 Carrie 話係喎，即係好似都邪邪地喎。咁之後阿 Carrie 就話咁樣，我再試一輪啦。咁啊結果咧就阿婆婆咧就翻隔離鋪先。咁啊 Carrie 咧就喺度咧搞咗一大餐。咁但係結果咧都係咧刪除唔到嗰條片嘅。咁啊收尾就有啲客入下嚟咁樣啦。咁啊 Carrie 又要斷斷續續做下嘢啊，咁樣就賣下衫。咁啊到收尾收檔嘅時候咧，就婆婆咧就再走過嚟，咁佢就問阿 Carrie 啦，佢話喂點啊？搞掂未啊？得唔得啊？之後咧阿 Carrie 就話啦，佢話唔得喎，你話你呢個情況咧搞唔掂喎。之後咧嗰時阿林婆婆咧仲要咧將個頭咧就慢慢咧控埋去阿 Carrie 度咧，同佢講佢話係啊，條片咧好邪噶。有陣時咧，即係我瞓覺擺部手機喺隔離啊嘛，半夜3更咧，佢就無端端第二條片又唔播，佢自動咧會播咗呢條片出嚟噶。咁之後阿 Carrie 就話話唔係話咁恐怖，咁你咪好驚。佢話係啊，搞到我咧即係都唔知點算好，所以咧有陣時咧我就揾啲衫咧即係冚住個電話咧咁嚟瞓覺啊。咁之後阿 Carrie 就話佢話咁樣就冇計噶啦，咁啊睇個情況部機要拎去即係去翻間手機廠嗰度整噶啦。咁佢哋就應該整到嘅，即係如果你唔要啲其他數據，咁啊婆婆話佢話唔要啦，其他嗰啲冇所謂噶，我個女佢拍低晒噶嘛，我叫佢再傳過一次俾我咪得咯。咁啊 Carrie 就話咁啊，咁啊好啦，嗱我都知你依間手機廠個維修中心喺邊，我知嘅，即係我幫你拎去啦。咁啊將佢手機嗰張即係 SIM 卡咧就拆咗出嚟俾翻婆婆先，話你呢2日唔用個電話有冇問題啊？之後婆婆話 OK 啦，冇所謂啊。佢話平時都係即係都冇乜緊要電話嘅，咁有電話都可以打俾佢老公嘅啫。咁啊好啦，我而家幫你 keep 住部機啦。咁聽日我開工之前咧就去個維修中心咧就幫你搞下部機，咁睇下可唔可以搞得掂啦。咁啊林婆婆之後就話佢話可以好好啊，唔該晒。咁就阿 Carrie 話得啊冇問題啦，我知應該點同佢講噶啦。咁你部機我聽朝早翻工前拎去整。咁如果希望佢快整起咧，咁就聽日下晝可以俾翻你啦。咁啊，於是乎就婆婆就翻自己鋪頭啦。咁啊 Carrie 亦都將阿婆婆部手機咧就擺咗入去個手袋裏邊。咁啊，慎防自己唔記得。咁啊，聽日翻工之前咧，因為其實佢開鋪唔係開好早噶嘛，佢哋差唔多成12點、1點、2點先開噶嘛。咁啊，上晝有時間去啲維修中心度整下部機噶嘛。咁咧就跟住咧就話説咧，當晚咧當阿 Carrie 咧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咁其實一切都正常，冇乜嘢發生嘅。咁但係咧，當佢就即係噼里咔啦搞完啲嘢之後，夜晚瞓覺嘅時候咧，佢突然之間咧瞓到半夢半醒之際，就聽到咧有啲電話響聲，即係咁佢就覺得奇怪啦。之後收尾佢自己去鋪床度，收尾擘大眼之後諗一諗，佢話咦，唔通係婆婆部手機響？但係冇理由啊，將 SIM 卡又拆咗出嚟，最計冇人可以打通部手機嘅喎。咁但係咧，嗰啲手機聲咧持續咧就繼續係咁響。咁啊 Carrie 覺得好煩啦，咁佢都要即係揾下部手機出嚟睇下係咪要熄咗定點樣啦。即係但係雖然佢記憶中佢已經係熄咗部機，咁啊收尾佢去翻自己手袋度揾啦，就咁啊發現咧就真係咧就婆婆部手機咧喺度響緊。咁啊 Carrie 之後就喺手袋度拎咗出嚟啦，之後就撳熄咗佢啦。咁啊諗住算啦，冇嘢啦。佢都擺喺台頭自己部手機隔離，咁啊即係繼續瞓覺啦。咁但係咧，點知瞓到半夜咧，突然之間咧，佢又喺度聽到咧有少少咧，即係本來其實就唔係咁易聽到嘅，就因為你瞓覺靜啊嘛。佢聽到啲人咧就喺度好似啲喃嘸念經咁嘅聲。
咁佢咧就俾呢啲聲咧就嘈醒咗。咁啊 Carrie 就咁啊睇一睇，點知咧就真係好似同嗰個婆婆咁講喎。喺半夜3更咧，佢嘅婆婆部手機咧就真係自動播咧嗰個咧好似係啲喪禮咧嗰條片咁樣。咁啊 Carrie 又已經覺得個心有啲驚啦。咁但係咧又好奇喎，咁佢又拎起上嚟睇下點解會自己播啦。咁但係咧就當佢拎上嚟一睇嘅時候咧，佢又覺得奇怪啦。因為個畫面咧就唔同咗啊。因為之前咪講過啦，咁佢個成段片都係拍得好朦噶嘛，好似勾晒煲咁樣噶嘛。但係咧喺而家呢一剎那咧，就突然之間條片咧就清咗好多。咁而最奇怪嘅就係咧，當阿 Carrie 睇到嗰個靈堂上面嗰幅相嘅時候咧，佢發覺咧相裏邊嗰個人咧就好似咧係林婆婆咁嘅樣。咁樣阿 Carrie 咧喺嗰剎那就非常之震驚啦。咁啊一時間都唔知點算好。咁啊佢即係佢自己都唔識將隻眼咧離開個熒光幕啊，即係所以繼續都係望住個熒光幕。咁啊條片嘅內容咧就冇變到嘅，雖然清晰咗。咁跟住就係影完一輪嗰個即係婆婆嘅相之後咧，咁就慢慢移過去嘅時候咧，喺啲家屬位置裏邊咧，其中一個咧就好似係林伯。咁但係咧，其餘嗰啲喺佢身邊嘅人咧，咁佢又即係佢都睇得清楚過之前嘅，但係因為都唔識佢哋嘅，咁啊唔知佢哋係邊個。咁收尾條片咧就好似之前咁樣啦，咁就播多一陣間之後咧就播完啦。咁啊 Carrie 去到一剎那咧就好驚啦，就嗱嗱聲熄翻部手機先啦。之後咧佢又驚部手機咧即係夜晚咧又再開，咁啊結果咧佢就將部手機咧擺咗出廳，之後咧就揾嘢咧冚住咗佢，即係揾啲衫冚住咗佢，即係等佢唔會發出啲聲啊嗰啲咁嘅嘢。咁啊自己翻入房就繼續瞓啦。咁幸好嘅就係咧嗰晚收尾咧就再冇咩事發生嘅。咁到第二朝咧，咁啊 Carrie 咧就即係整理好啲嘢之後咧，就帶住部手機咧就去翻嗰間手機嘅原廠公司度啦，咁啊諗住修理啦。咁啊 Carrie 喺等待期間，其實就喺間公司裏邊睇下嗰啲新產品啦。咁就好快就過咗啦。咁最後嗰個職員係拎部機出嚟俾佢啦，咁就話咧將部機啲資料咧就清晒啦。咁而家咧就好似部新機咁。咁啊 Carrie 睇個 check 部機啦，咁啊發覺個相簿裏邊咧就真係再冇嗰條片啦。咁之後咧，收尾佢就下晝就翻工啦。咁啊，將部機亦都俾翻阿林婆婆。但係咧，因為佢琴晚見到嗰個影像啊，即係好似嗰張先人相，好似林婆婆嗰個影像咧，佢就唔夠膽講俾林婆婆聽，即係驚佢一來驚佢驚啦，二來你講埋呢啲嘢咁邪咧，人哋分分鐘唔中意噶嘛。咁所以佢亦都冇講。咁啊，如是者過咗幾日啦，咁就林婆婆部機咧都恢復翻正常啦。咁佢其中有一日咧，就更加咧買咗啲下午茶咧，就請阿 Carrie 食啊。咁啊，當係多謝佢添。咁收尾咧就又過多咗1個禮拜左右。咁啊，唔知點解咧，阿林婆婆佢哋個鋪頭咧就冇開門喎。Carrie 都覺得冇嘢啦。咁因為始終佢哋都唔係話即係靠嗰份工嚟揾飯食啊嘛，佢哋都係消磨時間啫嘛。咁所以咧就嗰日冇開就冇理佢嘅。但係點知收尾咧跟住落嚟嗰幾日咧，佢啲鋪頭咧都跟住咧都係冇開。咁之後咧 Carrie 就覺得奇怪啦。咁之後就佢同其他鋪頭嗰啲老闆就喺度即係八卦一下啦。咁就收尾咧就同其他人裏邊知道咧，原來咧就早幾日咧林婆婆咧就唔好彩咧就走咗啦。咁去到最後咧，佢哋另外都透過即係其他鋪頭啲人咧知道啊林婆婆幾時就即係出殯嘅。咁佢亦都有去即係參加個儀式啦，叫做送去最後一程啦。咁點知去到嗰個靈堂嗰度咧，就發現咧嗰個靈堂嘅擺設同埋阿林婆婆嗰張相咧，其實同手機裏邊之前嗰個影像咧係非常之相似。咁去到呢剎那咧，咁阿 Carrie 啊更加驚啦。咁之後佢就即係問候過阿林伯之後逗留咗一陣間就離開咗啦。咁其實咧 Carrie 咧心尾都覺得好奇怪嘅，即係點解林婆婆之前嘅手機裏邊會有一啲咁嘅影像，即係個影片咧？咁而影片刪除咗之後，即係1個禮拜左右咧，而林婆婆咧亦都走咗。即係其實你覺得你話佢哋如果冇關聯嘅咧，嘅話就即係好難令人信服啦。咁啊，結果收尾其實 Carrie 都問過好多唔同嘅朋友嘅，咁但係咧大家咧都諗唔到點解，究竟當中係發生咗咩事，有咩原因的話咧，都係不得而知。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就係由我哋好熟悉啦，新加坡讀者阿 Jason 咧提供嘅。咁啊，大家都知道啦 ，Jason 係當過兵嘅。咁咧，今次咧佢就分享翻一啲咧佢當兵時候嘅經歷。
將佢加入呢一集裏邊講呢，就係呢，因為呢啱啱佢呢個經歷呢，就同阿 J.C. 所講呢，即係同嗰啲神打呢標同呢係有少少關係嘅。咁所以呢，就將佢呢結集埋一集裏邊呢，就講埋出嚟。咁啊話說啊 Jason 呢，咁去服兵役嘅時候呢，咁喺佢個小隊裏邊呢，其實就有一個人，我哋化名就叫佢做阿信啦，即係嗰啲叫做同學或者叫隊友啱啲啦。咁佢個人呢，性格呢就好少講嘢嘅，即係沉默寡言咁樣。咁阿 Jason 啊諗啦，因為阿信個樣呢，其實就即係個長相啊就有少少特別嘅，咁就係個頭呢，就都幾大下，但係呢啲五官即係眼耳口鼻呢，就較為細，咁望落去個樣就有啲少少怪咁樣。咁啊 Jason 啊諗啦，即係可能係因為佢個樣咁樣啦，咁啊細個你都知啦，僆仔如果你個樣唔即係怪啲，佢都會揾你做欺凌對象噶嘛。咁啊 Jason 啊諗，咁可能佢細個就遇過呢啲事啦，咁所以個人就變得就冇咁合群啊，或者驚俾人笑啊之類啦。咁 Jason 你知佢本身係好人噶啦，咁佢見大家都一場隊友啊，所以呢，阿 Jason 呢就成日都會撩阿信呢傾偈嘅，希望呢就等佢呢容易啲呢融入大家成隊裏邊。咁啊試過有一次呢，就已經係即係叫做落咗班噶啦，佢哋已經係即係放咗工咁嘅意思，咁但係都要即係仲要留喺巴叻裏邊噶嘛，即係嗰啲兵房裏邊噶嘛。咁有一次呢，佢喺度行下嘅時候呢，佢忽然之間呢就見到呢軍營後邊嗰個小山丘嗰度呢，就有個人喺度呢爬咗喺地下度呢，唔知做乜嘢。咁而且呢，仲發出一啲呢好似動物咁嘅叫聲，個動作呢有啲似係嗰啲狼號啊，即係意思即係趴喺地下度惡歌就嗚嗚咁樣叫嗰啲呢。咁啊 Jason 就覺得奇怪，即係正常人唔會做埋啲咁嘅嘢噶，佢就只不過呢就覺得呢就可能係有個人喺度辛苦喺度嗌緊咁樣。咁佢見到有咁嘅情況，即刻就走過去諗住幫忙啦。咁當佢走過去嘅時候呢，佢就見到呢，原來嗰個人呢就係阿信嚟嘅喎。咁其實呢，當時呢 Jason 一走到過去呢，見到阿信咁樣即係做埋啲咁嘅動作啦，即係你正常人嚟計，咁你嘅第一個時間就會覺得佢可能唔知係咪有啲咩唔舒服啊，或者可能係啲癲癇症發作之類嘅嘢啦。咁佢又第一時間呢就問阿信啦，即係佢話：喂，阿信，你發生咩事？有冇咩唔妥我嚟幫你啊？之後點知阿信呢就即係望一望佢，但係之後呢個人呢仍然都好似隻即係動物咁樣喺度即係喐下喐下咁樣，咁就好辛苦咁樣呢先至呢即係講出一句説話同阿 Jason 講，佢就同 Jason 話：佢話危險啊，你唔好過嚟。咁阿 Jason 聽到咁講呢，其實就唔係好明佢意思喎，有乜危險啊？即係危險都係你危險啫，唔係 Jason 危險啊嘛。咁啊結果阿 Jason 就問啦，佢話：喂，你係咪有啲咩唔舒服啊？係我幫你即係送你去醫療室啦咁樣。咁但係呢，阿信呢就好似呢冇聽到 Jason 咁樣講嘢一樣，就依然呢繼續呢就好似隻動物咁樣呢好不安啊，即係咁樣喺度喐嚟喐去咁樣。咁之後呢，收尾呢好辛苦呢，阿信呢先至講咗句説話。咁佢同阿 Jason 講，佢話：我頭先喺沖涼房嗰度呢就掛咗一條紅繩喺度，你可唔可以呢幫我呢就即係去沖涼房嗰度呢攞翻嗰條紅繩俾我啊？咁啊 Jason 去到呢一刻呢就覺得呢，咦，似乎未必淨係身體有事咁樣喎，咁可能當中又有啲怪事喎。咁啊 Jason 就見到阿信咁樣講之後呢，咁啊都唔理咁多啦，咁啊嗱嗱聲呢就真係走翻去佢哋浴室嗰度睇一睇。咁點知呢，就真係喺嗰啲浴室嗰度呢，外邊呢就見到呢，咁啊見到有個鈎呢就掛咗條紅繩喺度。咁啊 Jason 見到呢就嗱嗱聲呢就即刻攞咗條紅繩呢，又再跑翻去嗰個小山丘度就揾阿信啦。咁啊當阿 Jason 呢再翻到去見到阿信嘅時候呢，即係阿信嘅情況呢又嚴重咗啦，即係呢就完全好似就更加冇乜理性咁樣，就好似個動物真係一隻好似即係狗啊或者狼之類咁樣啦。即係見到阿 Jason 呢反而仲吠佢啊，即係有幾次呢想咬佢啊 Jason 呢係要即係避開拱開佢先得嘅。咁當時嚟計呢，佢已經唔識再同 Jason 講翻説話噶啦，即係完全變到好似一隻動物咁樣。咁啊 Jason 拎住條紅繩，咁啊唔知點做嘅喎，即係佢其實覺得應該都可能係有啲邪嘢之類嘅嘢噶啦。咁但係佢又淨係叫佢攞條紅繩俾佢，但係又冇講點做。咁啊 Jason 都唔理啦。咁佢諗住啦，咁即係逢喺呢啲即係可能即係嗰啲吉祥物啊，或者係呢啲護身符之類嘅嘢，都係咁上下用法嘅啫。咁於是乎咧，佢就即係趁啱個機會啊，就兜咗去阿信嘅背後，即係等佢咬唔到佢。之後咧就即刻撲上去咧，將條紅繩咧就掛咗喺佢條頸上邊。咁其實咧 Jason 咧都唔知道係咪應該咁做噶。不過咧當時嚟計咧，
即係都叫試一試咁解嘅啫。但係咧話就奇怪喎，咁啊當阿 Jason 咧將條紅繩咧掛咗喺阿順條頸度之後咧，阿順咧就開始咧就慢慢咧平靜翻落嚟，即係開始就即係唔會再嚎叫啊，好似想咬人咁樣啦。咁啊慢慢咧就更加咧由即係手腳落住地，好似動物咁樣咧，就開始咧就坐翻個人落地下，就似翻一個人嘅即係動態啊咁嘅動作。但係當時嚟計咧，阿順都仲係一度咧唞住大氣咁樣嘅。咁啊，當佢咧唞完氣之後咧，就話同阿 Jason 講啦，佢話：喂，唔好意思啊，有冇嚇親你啊？咁樣，不過都唔該晒你，好彩你幫我攞翻條紅繩翻嚟啫。咁但係咧，因為 Jason 咧，大家都知啦，即係佢自小已經係即係對嗰啲靈異嘢好有認識嘅啦。咁但係其實今次佢最初佢都估唔到咩嚟嘅，咁佢就即刻同阿順講啦，佢話：咦，你咪俾啲污糟嘢，即係撞到污糟嘢俾佢上咗身啊！咁之後阿順咧就話：唔係污糟嘢嚟嘅，係天狗嚟嘅。咁啊 Jason 聽完佢話天狗，即係佢未聽過呢樣嘢，即係俾啲污糟嘢上身佢係聽過啫，俾隻天狗上身咧佢真係未聽過。咁啊於是乎咧佢就同阿順咧開始傾起上嚟啦。咁原來咧話說咧就喺阿順細個嗰陣時，即係大概7-8歲到啊。咁咧就唔知點解咧，成日咧都會咧就成身咧都有啲傷痕啊，有啲瘀痕，即係又好似撞傷咗，又好似刮傷咗嗰啲咁嘅情況啦。咁啊，佢學校咧就曾經咧就以為係佢屋企人啊對佢體罰啊，所以就有啲咁嘅傷痕。咁啊，曾經咧試過叫佢啲家長去學校傾嘅。咁佢啲家長傾翻之後就話，即係當然冇啦，即係冇體罰過阿順啦。咁收尾之後咧，咁大家都覺得好奇怪啦，都唔知點解佢啲傷痕點嚟。咁就收尾咧有一次咧，就阿順呢個爹哋咧就無意之中咧就發現喺夜晚嘅時候，或者當大家都瞓咗覺嘅時候咧。阿順咧就無端端咧就自己咧就走咗出房，就去咗廳嗰度。咁個人咧就好似動物咁樣咧，就喺度咧跳嚟跳去，撞嚟撞去。佢爸爸咧都唔知佢究竟做啲咩事，即係點解會變成咁。咁啊以為佢係夢遊之類咁嘅嘢。咁而佢嗰啲傷痕咧，亦都因為咧就係佢喺即係進行呢啲跳跳撞撞嘅時候咧，裏邊撞傷翻嚟嘅。咁啊幸好就係收尾佢阿順跳完一輪之後咧，佢就會安靜翻咁樣咧。又行翻入房喎，好似冇發生事一樣。咁但係阿順個爹哋已經知道佢一定係有啲問題啦。咁於是乎咧，咁佢就睇過醫生嘅。咁醫生就話佢就應該就唔係夢遊之類嘅嘢，就冇乜特別。咁啊，既然即係先由科學嗰個角度去做解決唔到啦，咁佢爹哋就試下就去靈異嗰個角度出發啦。咁於是乎就帶住阿順咧，就去啲寺廟度見下啲師傅啊咁樣啦。咁而當時咧個師傅見到阿順之後咧，就同翻阿順個爹哋講啊，佢就話咧原來咧阿順咧本身咧就係有呢個做乩童嘅體質啊。即係咩係乩童咧？乩童就係咧就如果大家睇嗰啲台灣之類啦，咁就即係都會見到啦。即係有啲人咧就可以請咗啲神靈上身啊，即係譬如請咗哪吒上身，咁啊即刻幫佢咧剝咗件衫，就換件好似嗰啲小朋友肚兜咁嘅制服，咁就之後就喺度做一啲即係可能神打方面之類嘅嘢啦。咁呢度就唔講太多啦。咁我講翻阿順先。咁佢就話啦，阿順咧就因為有做呢個乩童嘅體質，咁佢就好容易咧就俾神明咧或者係邪靈咧上身嘅。咁佢就個師傅同阿順個爹哋講，佢話阿順咧大咗咧就一定咧就要嚟廟裏邊咧就做乩童，因為咧如果佢做咗乩童，即係有咗信仰啊，咁啊變咗咧就有神靈咧就即係睇住佢啦，咁就變咗就冇咁容易咧就俾邪靈上到身。即係呢個就可以講話，其實佢做乩童係一個即係天命咁上下嘅嘢嚟啦。咁啊，收尾結果咧就佢爹哋亦都收尾係咁做嘅。咁而阿順呢，的確係曾經好一段日子咧，就真係喺寺廟裏邊咧就做過乩童。咁咧，但係收尾咧試過有一次咧，就因為阿順咧就即係佢標咗童上咗神明上身之後，即係傳聞好似就係話係三太子哪吒上咗身啦。咁就當中咧就唔知發生啲咩事啊。咁就唔小心咧就誤傷咗佢爹哋啊，即係整傷咗佢爹哋。咁啊，收尾當佢散咗童之後咧，就即係清醒翻之後咧，咁佢就知道自己整傷咗佢爹哋啦。咁啊，結果之後佢就覺得好內疚啦。咁就決定咧就從此咧就唔再做乩童。咁樣而當時廟裏邊個主持見佢即係心意已決，亦都冇即係為難佢嘅。咁就話佢話你有咁嘅體質，你唔做乩童都冇問題。咁就嗱，佢就俾咗條紅繩佢，佢就叫佢咧。就呢條紅繩咧，就叫佢咧就
即係隨身咧都要纏喺條腰裏邊，即係24小時都係啊，除咗沖涼之外，咁樣咧就唔會咁易咧就俾其他嘅即係邪靈咧就附到身咁樣噶啦。咁之後阿順就講翻啦，因為咧頭先佢咧啱啱咧就即係喺營房裏邊咧沖完涼之後啊，就一度顧住諗嘢咧，就唔記得咧就將嗰條紅繩咧就即係纏翻就喺自己條腰度啊，所以咧就收尾行到去後山嗰度咧，即係又嚟料啊，又中嗰招啊，即係又俾嗰個所謂嘅天狗咧咁啊上咗身，所以就有頭先嗰個情況出現。咁亦都係點解阿 Jason 攞住紅繩之後，即係套翻住佢之後咧就平息咗啦。咁啊自此之後咧，阿 Jason 咧就知道咧，原來阿順咧係有啲即係咁嘅過去，先至令到佢個人啊變得即係沉默寡言、鬱鬱寡歡咁樣啦。咁於是乎咧，咁其實 Jason 個人咧就好正面嘅，咁就不斷咧就開始咧就即係知道原來唔係阿順怕醜唔想同人接觸啊，即係而係個人有啲心結啊。咁所以咧佢就不斷咧成日去邊咧都帶埋阿順一齊去，咁啊將佢同啲朋友一齊就玩埋一堆咁樣，咁啊令佢咧可以同大家咧即係打成一片。咁啊收尾咧亦都係有效嘅。咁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咁阿順個人咧真係都開朗咗好多。咁啊同阿 Jason 佢哋大家同型嘅人咧，亦都咧即係玩得好埋啦。咁當中咧亦都有試過咧，佢營裏邊啲人咧就出咗啲靈異方面之類嘅事件啦。咁於是乎咧就係阿順咧就破例咧就即係去標同請神上身啦。咁啊結果咧就解決咗嗰啲靈異事件嘅。咁而自此之後咧，基本上咧就佢哋自己嗰個軍營，即係佢間房裏邊嗰班人啦，大家都知道阿順嘅有呢個能力，但係而且大家亦都接受咗佢有呢樣嘢噶啦，咁就冇再當係咩特別一回事，咁啊當佢係一個即係普通朋友啊，咁樣大家一齊玩埋一齊啦。咁啊就話說咧，有一年咧嘅12月啦，咁佢哋咧就需要咧就去一個荒島裏邊咧做一個即係類似訓練或者係演習之類嘅嘢啦。咁佢嗰個隊裏邊有邊個人咧？就佢哋有個6人小隊嘅，咁分別就係 Jason 啦、阿飛就即係之前泰國愛情降嗰個主角啦。咁阿森啦、阿順啦、安仔啦同埋阿文幾個人。咁就其實咧，佢哋主要嘅任務咧，即係佢嗰個班嘅任務咧，就係即係咧就負責咧就即係運送物資嘅，即係喺即係就算係真係如果萬一打仗嘅時候，佢都係咁噶啦。即係佢哋嗰個班咧就會首先行動。就將啲需要嘅物資咧，就俾嗰啲部隊咧，就先行運咗佢去戰區裏邊先。咁等佢哋咧，到時咧就可以即係有彈藥啊，又有食物啊可以用啦。咁所以咧，佢哋變咗咧，就喺嗰次嘅演習或者訓練裏邊咧，咁佢哋亦都係做住呢個先導嘅角色啦。咁佢哋就分別咧就用咗成個星期嘅時間咧，咁就將啲唔同嘅物資咧就坐嗰啲登陸艦啊，之後佢哋就揸啲貨車咧咁樣上去嗰個島度咧就佈置啦。咁而且運輸完佈置完之後咧，咁亦都咧就喺島上面紮營。咁就因為咧就即係一切佢都當真咁樣做啊嘛。咁佢哋都荷槍實彈咁樣當係咧，即係要保護住。咁佢哋亦都要咧即係負責看守保護住嗰啲物資嘅。咁啊如是者咧，咁啊 Jason 佢哋咧夜晚就要即係得佢哋幾個咧留翻喺嗰個孤島度咧，咁就即係自己整嘢食啊咁樣生活啦。咁就試過有一晚咧，佢就本來咧同阿順咧大家一齊咧就坐喺隔離，阿順就坐喺隔離嘅，咁就大家喺度食飯傾偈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就覺得嗰幾日咧唔知點解咧，阿順個人咧就冇咗之前咁開朗，又變翻咧好似心事重重咁樣。咁而且咧見佢夜晚瞓喺個營裏邊嘅時候咧，佢居然咧就用啲繩咧就自己咧綁住咗自己啊！當時 Jason 心諗啦，總之係阿順又嚟了。咁但係就冇理由啊！照計佢即係有條紅繩喺度，應該唔會有事嘅。咁佢當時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嘅，即係可能話唔通島上邊有啲即係污糟嘢啊，所以阿順先至會咁樣，即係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啦。咁但係都冇真係好清楚咁問阿順咧，究竟發生咩事嘅？咁又話說咧，就當有一日咧，當晚飯嘅時間啊，咁就本來咧佢哋就即係都係食嗰啲即係軍人用嗰啲乾糧啊，嗰啲口糧嗰啲㗎啦。咁啊，即係都係味同嚼蠟咁樣啦，即係唔係咁好食咁樣啦。咁啊咁啱咧，就佢哋咧有其中咧有2個隊員咧，因為就都要嚟到咧，又要再即係補給啲物資啊嘛。佢哋因為見啲膳食咁樣咧，就佢哋經過啲鋪頭咧，就買咗一大包嗰啲即係嗰啲燒味翻嚟，應該係即係嗰啲滷味嗰啲，即係滷肉嗰啲啊。咁啊變咗咧喺佢哋開飯嘅時候咧，嗰2個同學咧就突然之間咧就成兜咧就擺咗喺個台面度嚟。
咁之後咧，佢哋大家咧都好雀躍啦，即係居然話無端端有得加餸啊咁樣。咁就但係唔知點解當時咧，阿順坐咗喺 Jason 隔離嘅。Jason 就話咧，見阿順咧反而咧就向後咧就退咗一退，即係好似褪咗一褪，即係避一避開咁樣。當時佢唔知道點解阿順會做啲咁嘅嘢。咁啊，於是乎大家照樣咁樣開飯食飯啦。咁但係話説咧，食到一陣間冇耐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咧就見到阿順咧就怪笑咗一聲，之後咧佢就搏命咧就將嗰啲滷水肉咧就係咁咧就塞落自己個嘴裏邊。咁啊，其他人見到都好怪啦。咁大家初初就講啦，佢就話：喂，你唔使咁心急啊，呢度大家夠食噶，冇人同你爭啊咁樣啦。但係咧，阿順都唔理佢哋，繼續咧就不斷將嗰啲咁嘅滷水肉咧就塞落個口裏邊。咁其實咁樣有啲危險噶嘛，即係可能佢會近親之類噶嘛。咁啊，於是乎大家就即刻就即係停咗手唔食飯住啦，就去捉住阿順先。咁啊，Jason 咧就伸手咧去阿順個口裏邊咧就直情咧就挖翻嗰啲佢搏命塞入去嗰啲滷水肉出嚟。因為免得佢即係陣間卡住喉嚨就會近親㗎啦嘛。結果收尾當阿 Jason 咧就攞走咗阿順口裏邊嗰啲肉之後咧，咁阿順咧就突然之間又再次發冷喎。之後咧就推開晒其他人，咁啊走咗出去個軍營外邊，就去咗出邊嗰個即係荒山野嶺嗰度。咁佢哋係跟住佢啦。佢哋話咧嗰陣時咧，阿順咧又變翻好似 Jason 第一次見到佢發作嘅時候咁樣啦，就係即係手腳並用咁樣爬喺地下嗰度啦，好似個動物咁樣啦。就喺度又哮叫啊，又成咁樣。因為所以你收尾其他嗰啲同學，佢哋都知道阿順即係究竟係即係咩來歷，發生咩事噶嘛。佢哋收尾咧就圍住咗阿順啦，之後咧就合力咧就將阿順咧就撳住咗。因為佢哋一時間咧都唔知點解決啊。於是乎咧就揾條繩翻嚟咧就綁住咗阿順啲手腳同個人啦，等佢暫時個人平復翻啲先啦。咁但係其實咧當時嚟計咧，阿順都未平復翻晒嘅，佢即係去到軍營裏邊。仍然都係咧，雖然手腳俾人綁住咧，但係都會即係點嚟點去個身喺度掙扎啦。咁就有一剎那咧，佢哋又唔小心咧，就將一個熱水咧就撞冧咗，咁啊淋咗落阿順自己身上邊啦。之後咧，當嗰啲水淋完之後咧，阿順咧先至個人咧就醒一醒，咁啊可以咧清醒翻同佢哋講嘢。咁啊 Jason 佢哋幾個就問翻阿順啦，問佢發生咩事啊？即係明明你之前都好地地㗎，點解又會重新復發，有呢啲情況出現嘅？咁就阿順咧就講翻成件事啦。咁就話咧佢早幾日咧幫手嗰隻運物資上去島裏邊即係擺嘅時候咧，咁因為咧佢哋就搬到咧即係興起啊嘛。咁啊結果咧就覺得熱就除咗件衫啦。咁點知咧佢就俾咧隔離隊咧一個嗰啲班長，即係其實唔係真係咩長官嚟嘅，即係其實同阿 Jason 佢哋啲職級就即係相近嘅啫，只不過係咁。但係咧可能有陣時佢又叫做高級少少 senior 少少啦。咁就叫做班長咁解，咁但係都唔係啲咩高級軍官嘅。咁但係咧，佢哋就話嗰個就化名啦，就叫做鬼仔林。咁啊，點解佢就叫佢鬼仔咧？就唔係養嗰啲，而係話佢嘅人咧，即係成日都好洋化，即係將自己扮到咧，即係好似係啲外國人咁樣。咁所以咧，啲人咧都叫佢做鬼仔林啦。鬼仔林本身個人咧就都幾大隻下嘅，咁而且咧就即係練過下拳擊啦。咁變咗就成日咧喐手喐腳搞下啲同學啊，就作威作福咁樣啦。咁佢就話咧，因為阿鬼仔林咧就高級少 senior 少少嘅啫。咁就見到阿順咧，即係赤膊冇着衫嘅時候咧，就有條紅繩綁喺條腰度。咁咧佢就自己咧就多事啦，即係揸住雞毛當令箭咁樣。咁佢就問阿順佢話：喂，你條腰纏住啲咩嚟啊？咁阿順咧就話：冇嘢，護身符嚟啫。咁之後咧，阿鬼仔林咧就話啦，佢話唔得㗎喎，我哋做軍人唔可以即係帶住呢啲護身符呢啲嘢嘅喎。咁啊叫佢咧就逼阿順咧就除咗落嚟。咁啊佢話咧就而家我幫你保管。咁啊到今次訓練完咗之後咧，你先至嚟揾我攞翻啦。其實咧佢根本上咧就阿鬼仔諗咧，其實就冇事揾事嚟搞嘅。咁因為咧其實根本上佢將嗰條紅繩咧掛喺條腰度咧，即係佢仲有着褲噶嘛。其實喺條褲頭度遮住咧，其實就唔係咁覺眼嘅啫。你雖然係話軍人要有軍紀，但係其實呢啲平時人哋係睇唔到噶嘛，因為你平時都唔會剝咗件衫啦。咁呢啲其實就可以網開一面唔理嘅，但係咧佢就為咗咧作威作福咧，就結果咧就即係搞到咧就攞走咗阿順條繩啦。咁所以咧，自從阿順冇咗條繩綁住之後咧，所以就點解佢會喺島上面咧就開始咧悶悶不樂咧？就即係因為佢個人都開始自己開始擔心啊。咁啊，所以就有之前發生嘅事啦。咁而到今日咧，阿順咧就話咁啱咧，佢就俾咧荒山野嶺一個苦精啊，
即係老虎啊精就上咗身啦，所以就有頭先咁嘅情況出現。咁啊，收尾咧，咁啊，佢哋其實幾個咧，當然就唔會怪阿順啦，即係佢哋一齊咧就喺度講阿鬼仔諗嘅壞話啦。咁之後咧，阿 Jason 嗰時候血氣方剛啦，佢話咁樣，我得嗱，我聽日就過翻去軍營嗰邊，我幫你攞翻條繩翻嚟。咁啊，到咗第二日，即係佢哋完咗工作時間之後咧，咁啊 Jason 咧就真係咧拎翻嗰條紅繩咧就俾翻阿順。咁阿順咧見到條紅繩翻嚟咧就好高興啦。就即刻將佢咧就纏翻喺自己條腰度啦。咁而自此之後咧，就阿順就一切咧就變翻正常啦，就再冇之前咧就即係立亂俾靈體上到身呢個情況出現啦。咁但係咧，收尾咧就喺佢哋一班人即係傾偈裏邊咧，就有人就阿安仔咧就問阿 Jason 咧，佢話你點樣可以拎到條紅繩翻嚟嘅？之後阿 Jason 話，佢話好小事啫，即係唔想多講咁樣。之後安仔就話。佢話唔係喎，我第二班啲人講翻上嚟，佢話鬼仔冧咧受咗傷喎。佢話咧塊面咧就即係又青又腫，隻腳行起上嚟咧就又好似趌下趌下咁樣。佢話好似俾人打完一身咁樣，係咪你做㗎咁樣？之後 Jason 咧就笑一笑啦，就話佢話梗係唔係啦，鬼仔冧又大隻又學過boxing，即係我點可以將佢打成咁啊？咁之後咧，阿安仔就話佢話唔係嘅，我知你有啲嘢嘅，不過你唔想講出嚟俾大家知啫。咁講完之後咧，阿 Jason 就話咁啊算啦，你中意點諗就好啦。總之而家阿安仔冇事咧，咁就 OK 啦。咁於是乎佢哋大家咧就笑咗一笑咧，咁件事亦都結束咗啦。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喺度咧就再一次就不厭其煩再提一提大家啦。咁如果大家本身有啲咩親身嘅經歷，即係靈異經歷啦，或者聽翻嚟人哋嘅靈異經歷咧，都請大家咧最好咧就投稿嚟俾我。咁樣咧可以令到我哋咧製作上邊咧就內容更加豐富啦，而且亦都可以加快個進度嘅。咁好啦，咁今次嘅節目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